大家好，我係 Billy。嚟緊我有個 Android app 會上架嘅，咁我會將我嘅過程啊、困難之處啊分享俾大家嘅。咁喺 Google 2023年開始咧，有個新嘅要求，所有獨立軟件開發者，你都要經過一個佢指定嘅測試過程，包括 internal test、close test 同 open test。其中個 close test 咧就要求有12位測試者經歷14日連續測試，然後有一個滿意嘅測試過程同埋證據，你先至可以得到佢批准進入下一個過程，最終先至可以上架嘅。咁會將佢嗰個測試要求喺呢一條片嗰度分享俾大家。呢一條片係其中一條片啦，關於我點樣去將個 app 上架嘅。之後會出翻頭嗰幾條片，去講下點樣整個 Google Play Console 嘅 account 啊，要交幾多錢啊，同埋之後要點樣 prepare 你個 app 喺個 Unity 度 set up 啊 ，create 個 bundle， 然後喺個 Google Play Console 點樣輸入所有嗰啲好繁複嘅要求嘅。咁我之後整好會出翻之前嗰幾條片，好似前傳咁嘅。多謝大家欣賞。如果你中意我呢一類嘅教學片段，請你 click like、subscribe、share with 你嘅朋友，同埋最緊要留言同埋撳下個鐘仔，咁我下次出片就會通知到你啦。各位好，我想分享一下個 game testing 開始咗之後有啲咩做嘅。咁咧你就可以隨時入去呢個 Play Console 睇下個 status， 就打呢個 play.google.com/console/developer， 然後就揀你自己個 account， 咁就入到去噶啦。咁你發覺咧，你個 app 好似有呢個 Crystal Radio Saves the World， 依家進行緊 close testing 啦，個 application status。咁咧你就可以 view 你個 application 嘅，睇 detail。咁佢呢度咧已經話咗有啲 warning 俾你嘅，就話有啲 outdated 嘅 SDK 啊，就話有個 report 你可以睇下。咁咧你就可以，你有出咗個 update 啊，即係其實係個 release 嚟嘅，睇下個 pre-launch report 啊，有啲咩睇嘅。pre-launch report 就話嗰個 SDK outdated， 咁我一陣間 check 下係咪個 Unity 要 upgrade 去新 version 先得。開嚟睇下先。話呢一個 Flatman 100 outdated， 要用 version 110先得。Contact the SDK provider。Performance no issue found. Stability no issue found. Accessibility no issue found. Report history 一個 file 一個 artifact。Test completed 4個 test completed， 即係冇事啦，冇事就唔使搞佢啦。好，翻返轉頭，咁我依家就做緊 close testing， 咁啊 active。internal testing 即係未擺落去 Play Store 之前，未俾啲 close tester test 之前，你自己圍內人測試咁。佢就下一個 step 就係 apply for production access 啦，即係可以去 release 落去個 App Store。但係你一定要完成咗最少12個人14日嘅 close testing 先得。咁啦，呢度咧就 learn more 去解釋有邊幾種 testing 嘅，咁我哋睇下。App testing requirement for new personal developer account。咁咧喺11月2023年 ，Google 就改變咗佢個 application publishing 嘅 policy 啦，就要 developer 一定要進行測試，就唔係淨係內部測試啦。係啦，咁有以下幾種測試。第一種就係 internal testing， 即係話親戚朋友自己測試，就唔係經 Google Play Store 嘅，你就自己 share 你個 APK file 叫佢哋 install 落去部機嗰度測試嘅啫。呢個就係 internal testing。internal testing is optional， 呢句最重要啊，係可有可無嘅，你可以唔做都得嘅，但係佢 recommend 你做。跟住就去到 close testing 啦，咁佢一定要你強制性執行，最少12個人，即係12部手機啦，然後咧12個唔同嘅 Google account 都要 opt in 喎，佢會 send 個 link 俾你，叫你撳掣 become a tester 咁嘅有個掣，你撳咗嗰個掣咧，佢就會，然後再見你 download 埋個 app， 再 run 埋個 app 第一次咧，佢就開始計數啦。咁佢要儲齊12個人。然後咧，當12個人都做晒以上3樣嘢，即係撳個 Become a Tester 個掣啦，喺個網頁度，
跟住喺個 Play Store 度 download 到隻 game 啦，然後再開咗嚟玩啦，跟住佢就開始計一個人啦。咁然後12個人都做晒呢樣嘢啦，呢3樣嘢啦，佢就開始計日子啦。咁咧就要連續14日。咁連續14日咧，嗰12個人都要係 opt in 喎，即係話咧，如果有人唔 like 你走去撳 leave the testing 咧，佢就會將12減咗1變做11噶咯。咁你就唔夠12個人，咁你就由零開始㗎，即係話剩翻嗰11個人咧，你就叫佢唔使試啦，你試都冇用啦，因為已經有一個人走咗啦。咁你要好痛苦咁揾翻第12個人入嚟 join 埋，跟住由頭將個 clock 由零開始，由第1秒鐘開始再計個數，再計個14日，咁都幾煩嘅。因為頭嗰11個人未必肯幫你又延長測試，又測試多14日㗎嘛，所以你一定要同你嘅測試者溝通好，叫佢千祈唔好撳 leave the test 嗰個掣。因為你撳咗個盞害咗你，或者害咗其他好努力測試嗰11個人嘅啫。好啦，跟住你12個人連續14日都冇 opt out，都有測試，再加埋喺嗰個 Play Store 嗰個佢有個掣叫做嗰個創作者提供一啲非公開嘅評語嘅。咁呢度撳幾多粒星啦，1粒星至5粒星啦，有個位俾你入評語啦。咁你咧就會根據嗰啲評語，你就要改善你個 app 喎。咁你要俾 Google 見到你起碼曾經 release 過幾個 update 啦，即係你唔好一個 update 都唔 release 啦，即係你等於冇試過。咁你試過實有嘢要 fix 噶嘛。咁你起碼我覺得 fix 2次咯，即係話 release 咗1次，再 release 2個 update， 咁就會容易啲解釋啦。當你 apply for production 咧，佢要你 tell us about your close testing， 佢要你俾啲資料啊，關於你個 close testing， 令到你個 app 個 quality 高啲嘅，同埋咧會減少 malware 同埋呢個 fraud 嘅，因為有啲人整啲 app 咧去呃錢噶嘛，做唔到嘢但係繼續charge你錢噶嘛。咁跟住佢要你評論，俾啲意見佢，你覺得揾齊12個 tester 有幾難啊咁樣？咁如果個個都話難，佢就會將個要求降低啦。好似佢最初咧係要求20個 tester 嘅，後尾依家佢都可能順應民意啦，話哇20個點揾啊？跟住佢就降低到12個啦。你又要俾啲資料佢喎，關於你嗰啲 tester 俾咗啲咩評語你啊？關於以下嘅嘢啦，啲 tester 係咪用晒你個 app 嘅所有 feature 啊？即係譬如你個遊戲有7關嘅，佢係咪過晒7關都試好晒啊？你個遊戲有好多嘅武器嘅，佢係咪好多武器都試晒啊？你個遊戲有咗好多種死法嘅，係咪每一種死法都試過啊？咁跟住咧，你就可能要有 example 喎，你要 show 到嗰啲你同嗰個 tester 嘅互動喎，即係嗰啲留言喎，啲 WhatsApp 啊、email 喎，佢 show 到佢真係有俾呢啲意見你，而你亦都有答覆到佢，同埋會 promise 去 update 幾時 update 咁嗰啲嘢。咁然後第2點咧，就要提供你個 tester 用嗰個 application 個體驗，咁係咪 within 你個expectation 咧？然後咧就話俾你聽，你係點樣收呢啲評語嘅？經 WhatsApp 啊，經 Gmail 啊，定係啲人喺個 Play Store 嗰個非公開嘅評論嗰度收集咧？咁啊，咁呢個就係關於測試嗰個過程啦。所以就唔係好似我初頭 expect 咁齋俾佢儲夠人數撳晒啲掣咁啊得。佢真係睇你測試完個結果，同埋你有冇 release 到啲update 嘅嗰啲遊戲嘅 version update 咁嘅，去 fix 嗰啲 bug 嘅。好，呢一度講到呢度。